第3日市區都落大雪，今日我哋就嚟咗 Grandico 滑雪場。滑雪就係咁啊，睇天氣揀雪場最穩陣。好多人預早買定飛先 plan 好晒行程，嗰啲係戇鳩嘅。點解會咁講呢？因為好似我哋第一日滑、第二日滑都落雨，落雨嘅情況下，你去個近嘅雪場咪算咯。咁就算去啲好正嘅雪場落雨，去遠少少你都唔舒服啊。而好似今日落大雪，原本係想去藏王嗰邊嘅，唔好搞啊！睇完個天氣起晒霧啊，所以記得我哋前一日先決定地方。如果附近幾個滑雪場嘅話，真係住正雪場中間，進可攻退可守。咁都係嗰句啊，講1000次噶啦，住翻市區，滑完雪過翻啲人類生活，食翻啲人類嘅嘢。呢個滑雪場嘅價錢，平日大人係5400，假日係6000。咁而小朋友係分幾個年齡層嘅，老人家就5000同5600啦。午後嘅話仲平啲。咁琴晚餐我媽家聲食得太多，今日瞓晏咗，我哋就買午後券，3800 yen 大人，正。開始滑雪之前買一張貼紙嚟紀念下先。買完咯，地圖上報道我哋7個香港人出發前睇一睇地圖，哇！呢個雪場好迷你啊！今日我哋領隊 Hugo 唔見咗，我哋依家新領隊東京嘅老細郎之，由於大雪過頭，今日得3條雪道嘅 lift 係有開，加個 gondola。哇！呢個 gondola 好懷舊，好細部啊！就行上去呢個迷你 gondola，落咗纜車，細雪場出發。今日粉雪日，大風雪，冇咗團長，成班團友睇住地圖，好彷徨。睇完地圖之後，要行個小山坡，先上到山頂啊！後邊嗰啲團友有冇快到咁啊？我哋由 Main Street 行到去 Tree， 行到樹林位嘅綠線。我哋今日嘅領隊老闆，嗰頭講完，我哋領隊就好盡責咁衝咗去探路啊！有個迴旋處啊，好似 RPG game 啲景啊，繞過呢個迴旋處，就見到我嘅團友啦。哇！呢個樹林都幾稀疏。呢個就係宮頂嘅 chairlift 啦，山頂個 view 就係咁啊！簡單啲嚟講就係冇 view 睇，白蒙蒙一片，乜都睇唔到。大雪日就係咁噶啦。領隊換人，由我哋東京嘅老細，最後一位團友都出發啦，我都係時候 go。長長嘅一條森林之間嘅雪道，呢個就係佢話佢自己畫得好好嘅團友啊！睇下佢畫成點先。朦朧中見到我哋最初嘅起點，最討厭嘅平地山林路啊！呢個雪場勁 Q 多平地啊，瀨嘢。好大棵聖誕樹啊！哇！呢個滑雪場真係好撚無聊啊！屌，啲線平到全部平地嚟噶，黐撚線啊！戇鳩咗喺場。上級、中級呢個場唯一好玩嘅就係呢條雪道。終於滑到山底啦！玩完啦呢個場，一個評價唔值得嚟。但係如果你係完全好新手嘅話，可以嘅，因為呢個場真係好平咯，啲雪道。通常呢啲又細雪道又平嘅滑雪場咧，淨係適合新手嘅。咁如果你係有翻少少經驗咧，你嚟到咧真係悶到你抽筋。我滑完一彎啦，我應該今日收工啦。
好，咁我哋今次福島仙台滑雪之旅，其實仙台冇去到啊。福島滑雪之旅就正式完結啦。